今日11月7號，我嘅第59次。今日星期五啊，晏咗啲1點半至3點半。咁點解突然間走出嚟？原本唔係㗎，原本我就係諗住去上去運動場啊，行下山路咁樣嘅。因為呢排個狀態又係有少少怪怪地咁樣咧，先就係見一見中醫。呢個中醫我新嘗試嘅，喺深水埗呢度附近嘅。咁有一次入去買嘢，我見咗呢個醫師咧，哇！佢面色好靚。即係對比我呢啲咧就好渣㗎，即係呢啲滿面傷痕咁樣。咁自從關醫師退休之後咧，我都係物色嘅一啲醫師啦。咁人仔又試過啦。咁但係呢個醫師係一直我都係喺個list 裏面我好想試嘅一個醫生。見完佢咁都係一啲濕重同埋有啲生活習慣上有啲問題啦。咁原來嗰啲都會直接都影響咗我。咁同埋本身我頸椎呢啲舊患咧，一切都係一啲牽連性。咁佢仲都話我個人咧都係比較 tense，我自己都知嘅。啲性格真係雖然我感覺改咗好多，但係仍然都會有呢種嘅。咁一緊張咧，我呢個嗰啲肌肉掹緊嘅狀況咧就嚴重。可能就係自從隻眼有事之後，自己都唔敢短喐啊。咁好多經歷好多個問題，唔敢喐條頸喐隻眼咧。咁可能因為咁我心情都有啲影響咯。住而家就將舞蹈嗰種練習嗰個方向就投落去改善自己嘅身體。咁逐樣同埋聽下唔同嘅醫師俾個意見，睇下夾呢個醫師可唔可以有對我嘅幫助。人體幾奧比，咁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其實我都唔好話睇個狀態啦，總之常規去 tune 翻自己，令自己舒服翻，個狀態好啲，咁你嘅心情就會好啲。今次第59次咧，都差唔多又係完3點19分啦。咁咧我就練多陣少少呢個腹嘅力咧，我就走啦。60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